佢講你要做啊？做得唔做啦？哇，咁撚好力嘅！喂，挑呢邊喎，犀利嘅。冇啊？見到未啊？哇！都見未見到？仲大條，好大條，好撚大條啊！哇！30斤啊！哇，50斤啊！屌你老50斤，咪睇住佢斷啊個流機！冇咁清，冇咁清，清個流機！講翻落去，走過嚟，走過嚟，啱啱咁冇一人抖鼻，送杯先，撳咗杯先。哇！抬翻呢度先。哇！30斤到，有清，呢一次有清啦。 30斤到啦，可以差唔多。哇！一拍你知，聽到啷啷聲，你知請。你知唔知一吸見到第二個環呢度已經彎撚咗落去啦，我仲唔推佢啊？哦，個蟹咧？明哥喺你嗰邊影啊！到時啊，到你咯，嚟咯，你收少少啊，慢慢收。慢慢搞，慢慢搞。我唔行過嚟啊！好細條嘅。哇，都唔撚細喎！哇！30斤啊！喂，好撚多！停！哇，又係頭先咁樣大喎！係啊，細嗰度少少就得咯。攞手先。哇！睇唔到好大喎！1、2、3，頭先嗰條一樣啊！睇咗腳啊，大佬，隻八爪啊！喂，睇住個竿，睇住隻竿。 大個整嗰條，點唔到？呢條大啲啊！咁樣得㗎啦，高碌咁得㗎啦，錄緊嘅。哇，好粗魯！咁耐先入你嘅，好。哇！阿傑哥唔係話一個人表演晒，你轉頭先話一掟，依家就真係個膽啊！流機，流機到啦！明哥幾錢先？有兩流拍包啊！呢度仲大喎！哇！真係好撚大，但係未見喎。收整先。冇理佢。哇！落唔到啊！啱入啊！穿咗，得唔得？穿咗水。我見到我未先。嗰日講嘅話都淡咯。等。變咗頭先。唔夠你啊，賢哥唔夠你啊。好啊。1、2、3。嗱，唔好放落地啊！搭撚到佢仆街。係啊，冇放。好，過單啦。唔該晒，幾多條緊啊？夠啦。 30啱啱唔過，咩唔過啊？啱啱唔過。呢條碌柒，條3條，過100斤。攞香港嚟。